就今日我同我朋友陳雅俊玩呢個叫做 Driving Empire。Hello，大家好。耶！然之後俾睇下我哋架車，俾你睇下我哋㗎。嗱，呢個就係我架車。呢個就係我架車，你哋可以留言下，睇下邊部車會好似型啲。啊，然之後而家開車，我哋而家開車啦。開車啦咩？咁快？啊！我哋今日咧有個挑戰，我哋要 rob the bank。我哋今日係要打劫銀行。係用我哋呢一齊打。用我哋呢個好靚嘅車去打劫。如果你哋覺得有邊個地方我哋今日冇去到嘅咧，你可以喺評論區嗰度同我哋講一聲去邊度。好快好快啊！喂，查實你知唔知道邊度有得可以 rob 啊？可以打劫。好似唔係呢邊喎，大佬。等陣唔係呢邊，回翻頭先，回頭，回翻啱啱嗰度先，回翻你啱啱行嗰條路咧，揸翻。嗰條橋嗰度啊。係啊，揸翻橋，然之後轉右啊。唔好意思，咁耐都未拍片，因為呢排好忙。我呢排好忙。哇！查聲我棘住咗部車。咁你重新啦，你 reset 一下，我呢度等你。我翻嚟等你啊。唉，揸翻部，你咁快到嘅？好近啫嘛。行邊度啊？行呢邊先，首先唔係，應該係行呢邊先。呢邊。呢邊。我要跟住陳雅俊，因為佢玩呢個遊戲多過我。之後等陣。因為佢呢架車都靚過我，因為唔係，我好似知道個地方喎。你過嚟。呢度啊。有冇 ATM 啊？ATM。呢度，轉個彎。到啦，見到啦，呢度。哦。好彩我仲記得啲路啫，係啊。呢度。OK， 泊車。我哋扮我哋一個好市民，泊呢度。我哋一個好市民嘅。我就唔會咁樣拍，我係咁樣拍嘅。後期啦，咁樣拍好睇啲。我知點拍都冇所謂嘅。Let's go！ 你去 rob 一個喂，我哋做唔等陣，我 rob 一個，你 rob 一個，我咁樣。你邊度想先？喺入邊咯。OK。點攞啊？啊？等陣我睇下入邊有咩先知啊。未知喎。你點樣打劫啊？喂，我哋做唔到，我哋過嚟。嗱，呢度位，你撳入去啊！呢度撳住佢，之後就得噶啦。唔係啊，要等4分鐘，唉，等一陣啦。使唔使我哋一齊傾下偈咧？唔係，不如我哋 become outlaw，反正我哋而家 private server，冇人會攞我哋嘅。唔知喎。係喎，好似係。你做咗啊？我都做，得啦。我哋有個 outlaw 噶，你兩個。聽唔到啊？而家。你等一陣先打到劫啊！打劫係最好嘅打劫。OK，打劫最開心嘅環節。喂，不如我哋唔好打呢度先啦。你見到我哋見到我哋 Roblox 個視角咧，係咪有好多錢嘅 logo 啊？我知啊，嗰啲嗰度撳機錢啊。嗰度有一個。行咗句搞咗先啦，嗰個。我搞嘅呢個。得，快啲！然之後不如你上我架車啊？你不如快啲啊？定係你上你架車？上部車。OK，唔係，
我跟住我啲錢嘅都度。你偷完錢，你攞咗啲錢，你翻嚟同我講下嚇。翻嚟翻嚟嗰個買車嗰個地方 dealership 嗰度。而家你有你去攞，我有我去攞，咁又唔爭咯。OK， 冇問題冇問題。佢有個小。然之後咁樣 ，boss ATM。嗱呢啲嘢咧真實，唔好做啲嘢真實。係啊。你就俾差佬拉啊！喂，我睇下嗰個咩嚟嘅先。誒，你去嗰度揾，你去嗰度揾，唔跟你嘅，唔跟你。得。喂，要一大堆錢喎！呢個今次唔同其他喎。哇！我都睇下先，我嚟睇下，唔攞你嘅，唔我睇嘅啫。幾多錢啊？攞咗？攞咗1萬蚊。誒，咁嘅卡住咗。誒，我卡住咗。你跳起。誒，上個車啊！上個車。得啦。OK，一齊行一齊行。我死。哦電話街添。唔緊要。然之後shit 冇錢啦，冇大錢都冇啦，唔緊要，重新嚟過。我哋唔做 outlaw，我哋自己搵錢，好冇？自己搵。或者你可以帶翻我去個 bank 嗰度做 outlaw。已經應該夠鐘噶啦喎，行啦。我哋死咗啊嘛，而家都冇 outlaw，個時間重新咗啦，應該。唔會噶。然之後呢度做錢。轉彎，呢度轉彎。你人咧？我到咗銀行。見到你啊！仲有21秒，仲有20秒，仲有19秒，仲有18秒，仲有17秒，仲有16秒，仲有15秒，仲有14秒，仲有13秒，仲有12秒，仲有11秒，仲有10秒，仲有9秒，仲有8秒，仲有7秒，仲有6秒。等陣，而家門開咗。啊？門開咗。go。我攞幾多錢 ？Oh no！ 小心。Take my cash. Shoot！ 喐㗎！唔通啦。記得要整埋嗰啲電嗰啲位喎。I'm taking some diamonds. Okay, hold it. Why are you taking all the cash? See? Oh shoot! Almost died. 等，就死咗就嚟。然之後做第2層嘅陣間。等，嗰度做2笪。Brotherman！ 至少你啱啱頭先喺嗰度，你至少留1笪俾我啊！你可以等陣吓，你可以飲㗎 ？Shoot！ 我都唔知喎。要啊。真係。如果唔係，我哋開唔到門啊。然之後我係咪去嗰個 ？OK， 開咗門，跟我過嚟。好，小心啲。4017。留啲錢俾我，你唔好一次過攞晒啊！得啦，我哋一齊攞錢。喂，
我攞 diamonds 啊！而家佢講，OK， don't take all the money. I need some to do something. Oh man, stop freaking moving. What have you done? 你踩到你做乜嘢啊？唔知喎，我上咗樓上喎。喂，又唔等我？喂，等埋，please please。我上樓上唔等我。入咗去啦。喂，你人呢？我上咗樓上啊，上嚟揾我啦。要好多啊！你去另一個，唔好喺度攞我嘅。一人一個 bookshelf。我冇啦，就得啦。等埋我。啲 NPC 會唔會嚟捉我哋啊？唔會，快啲啦！你睇我嘅 bag full 咗啊 ！Let's go。行啦咁。之後咧，溜，跳翻落部車度。溜，我部車啊！你有冇 jump？ 我 jump 咗啊！哦 ，parachute。然之後佢求其而家偷嗰啲 ATM 啊！我嘅偷嘅 ATM。我而家攞。Oh no！ 得揾到個 ATM。得，bust 佢。之後翻去秘密基地，即係話600幾 away 嗰度啊去。我得，而家翻嚟。翻去away 嗰度，去 away。我知你而家。指住你一個箱嗰度，你去啊！ And keep on crashing。好似見到你啊，查聲。我而家仲有300。得嚟到啦。我而家去翻，而家仲。你而家喺邊啊？我唔知喎，我見到一個你翻咗去 Outlaw 秘密基地未？你去 Away 嗰啲箱仔個 local 嗰度擺低錢就完啦。我都擺低錢啦，我擺咗啊。我去咗第二，我唔知呢度啊。我喺度，我就擺低先。卡住咗啊！我哋 despawn 再 spawn 嘅話，翻嚟啊。OK。完咗 Outlaw， 佢完咗 Outlaw。我等埋，我都未得啊。等埋我先開始。End shift 啊。係啊。等我 spawn 佢先。喂，我部車自己行嘅。你都唔知喎。得啊，而家賺咗好多錢啦，而家賺咗。然之後，喂，睇人坐唔坐嗰個 jet ski 啊？水上電單車啊？林寶先生啊，你有冇坐過林寶上車啊？你？OK，等陣。喂，得。Let's get
你可以 show 俾嗰啲你可以 show 俾人哋睇下我嘅車裏面個樣咯。呢度咧就入邊，我前面咧就有個Lamborghini 呢個 sign 嘅，然之後咧我而家望緊嗰個位置咧就係嗰個開車嗰個掣，同埋控制架車嗰啲掣咯。然之後我而家望住陳雅俊佢喺度揸緊車，係啦。OK。然之後仲要有紫色嘅入邊仲要紫色 interior，都好靚，都好靚。你咧？你睇下，睇下你個部。我嗰部 Yes。睇下。嗱呢個咧，我睇唔到入邊，但係我唔可以你可以叫唔係，等我你坐先。你可唔可以跳一跳出嚟啊？我俾你睇下入邊係點樣嘅，入邊就都冇乜嘢可以介紹。係個車身窄啲咯。係咯，佢呢個係蝴蝶形開門嘅，我呢個就係咁樣開門法。開晒所有嘢俾你。然之後再360度行咁樣，呢個就係佢嘅，佢前面都有啲掣嘅。後面先勁啊！我後面呢度。佢後面先呀，幾多嘢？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哋想如果你想如果今次有1000人以上睇過呢段片咧，今次我就會同陳雅俊就會入公共伺服器咧去偷錢。咁今日嘅就嚟到呢度啦，拜拜。